我有個朋友佢試過係啦，佢有 silicone 嘅喺個胸度咧，咁但係咧佢去到飛機度咧爆咗。咁其實揸出嚟嗰個感覺咧係咪同真空差唔多嘅咧？我以前打咗 Botox 啦，笑係好奇怪，我係咁樣啦。抽脂我都覺得係一個有風險嘅程序嚟嘅，尤其是如果抽出嚟個量咧越多咧，個風險咧係不成正比嚟嘅。歡迎嚟到女生主場 Ladies First。咁今日咧呢個主題，相信好多女仔都好有興趣嘅，就係醫學美容啦。咁醫學美容可以話係近年嘅大趨勢啦。咁無論係幕前嘅工作者啦，定係上班一族咧，都好樂意試下醫學美容，幫自己嘅顏值加分嘅喎。今日好開心邀請到整形外科專科醫生 Vincent 上嚟同我哋傾下偈，可以了解下關於醫學美容嘅嘢。歡迎 Vincent。歡迎 Vincent。Hello Vincent。Hello。其實而家透過醫學美容嚟變靚已經係好普遍啦，隨街都見到好多唔同嘅 poster。咁其實有幾多種醫學美容嘅咧？咁其實咧，醫學美容都係一個光譜啦，即係我哋講由佢啲非入侵性嘅，譬如就算去到 facial 啊，一啲治療師都可以做嘅嘢啦，去到啲微入侵性啦，可能講緊啲針劑能量嘅儀器啦，甚至去到手術咧，都係歸類於醫學美容。咁其實微整形入邊啦，都有多針劑，譬如可以提升輪廓啊咁樣。咁其實呢啲針劑有咩種類可以分到嘅咧？好，咁啊針劑就先分兩大種類啦，就係個物料啦。咁而最比較上歷史悠久啲就係用透明質酸啦。咁而家就再新少少咧，就有啲叫膠原蛋白針嘅。咁就打咗入去之後咧，佢就鼓勵你身體自己聚積一啲骨膠原啦喺個皮膚，提升個彈性。係啦，提升。我呢個好有興趣，可以打喺咩位置啊？係啦，另外咧，係啦，你問得好，打。另外咧，再分類就係打嘅層面啦，即係針劑類亦都有分淺層同埋深層，睇下你想做啲咩。淺層多數咧都係做一啲皮膚，即係主要 focus on 皮膚，譬如啲皮膚嘅彈性嘅水分啦、皺紋。係啦，啲可能係一啲好幼嘅紋，但係如果你係對付一啲好深嘅紋咧，咁講緊係輪廓咧，就可能係要一啲打深層少少同埋打硬少少嘅一啲物料咧，就去改善個輪廓咁樣咯。我又想問啦，啱啱你有提到咧話可能針劑頭先可能係透明質酸咁樣啦，有冇一啲係你可以打咗入去，但係等佢自己生出嚟嘅咧？成日都聽到話膠原自生啊，跟住唔知打到邊度會脹卜卜咁樣咧，有冇啲係即係自己個身體做出嚟，感覺好似冇咁 artificial？佢膠原針佢個原理其實係鼓勵你自己嘅膠原係喺嗰個地方聚積嘅，咁但係佢點樣鼓勵你啲膠原聚積咧？有時就唔係完全係個醫生控制到嘅，所以呢個亦都係我即係我都要提及少少嘅風險，就係呢啲針咧有時。佢點生嗰啲膠原咧？你控制唔到，生得好就自然。如果佢生過籠，或者可能有機會都出現啲即係一嚿嚿浮突嗰啲嘢。咁所以呢啲都要注意嘅。所以我都覺得即係大家如果去研究呢啲產品，都要記得留意啲風險。我想問咧，咁打針之後會唔會有啲咩特別要注意嘅咧？或者有啲咩可以去做令到可能個效果會好啲啊？可能快啲、靚啲咁樣咧？打針之後有咩特別要注意？我有一次咧，我以前打咗 Botox 啦，打咗呢個位，咁我就之後咧就發覺自己笑唔到咯。我唔知點解可以由呢個位走咗上去呢個位，跟住之後我係笑係硬咗咯，係咁樣啦，即係咁樣咯。係，但好彩冇人留意到，但係我自己就好明顯知道係笑唔到，呢個我就好驚之後。咁你嗰陣時維持咗幾耐啊？笑唔到6個月啊 ，at least，所以我覺得好彩 ，at least Botox 係即係6個月之後就係啦，就冇咗嘅。咁但係嗰時我好驚咯，之後都唔再打呢個位。係啦，咁啱啊，即係啱啱應對應你頭先嘅問題，譬如我哋會喺每一個唔同嘅針劑都有啲 specific 嘅建議啦，尤其是 Botox 咧，即係我哋都會俾一啲強烈建議啲。譬如啲客人咧做完之後唔好捽佢啊，即係起碼等佢即係嗰幾個鐘之後咧冇捽散佢，因為你啲 Botox 你唔想佢走去 paralyze 其他肌肉，導致好似頭先你出現嗰個問題，咁就好麻煩嘅。走咗去做 facial 啊！千祈唔好即刻走去做 facial 啊，自己或者俾人捽嗰個位捽散晒嗰啲藥。同埋我覺得咧，如果啱啱講及嗰個廣泛性嘅問題，譬如你話韓國嗰啲接受度大啲啦，開刀，唔係香港接受度低啲，其實我就會覺得會唔會考慮到安全性嘅問題？
啦。即係可能好多女仔都想試，咁但係其實依家即係開刀嗰個安全性係即係香港嚟講有幾高咧？譬如我假設我想隆胸咁樣啦，咁當中會涉及啲咩風險，同埋我要即係可能 recover 要幾耐咁樣？係，如果講起安全性咧，就呢個都好值得探討嘅，即係究竟喺香港做安全啦，定係喺香港以外嘅地方做安全啦？咁就即係我有機會有啲 bias，因為我係香港醫生。咁但係香港做嘅第一個好處就係，我覺得個病人同醫生之間個溝通係最好嘅，即係因為大家你容易聽，即係喺其他地方有機會係文化差異或者係甚至言語不通咧，有機會會有 communication breakdown 嘅。第二咧就係個責任問題啦，即係話你喺一個外地，如果你譬如冇彩出咗問題，咁你如果要譬如話想揾個醫生再幫你執收啊，或者係處理翻嗰啲後遺症咧，會其實 logistic 好麻煩嘅，即係你要飛翻去韓國啦，咁更加遑論譬如你講緊嘢啲譬如責任嘅問題啦，即係譬如你唔通真係留喺韓國1年同人打官司咩咁？但係喺翻自己地方嘅好處就係你會容易啲去揾到，即係揾翻自己醫生去搞啦，或者係揾其他醫生去處理翻，咁我覺得係安全啲嘅。咁所以你覺得香港係通常都係專業啲嘅，即係咁講，我覺得香港係 safe 嘅，香港係好安全，因為香港係監管得算幾嚴，係啦。但係好唔好咧，就要睇，真係要睇醫生嘅，即係係啦。譬如可能你韓國呢個咁成熟嘅市場，佢一定有一啲好嘅醫生，即係啲對手好叻。但係個問題，你係揾到呢啲人，同埋你知唔知道邊個先係，咁就係個關鍵。咁我就想問下，譬如啦，我自己識個女仔，我成日都見到人哋啲靚嘅隆胸就真係好靚嘅，因為可以唔使着 bra 都好挺啊。咁我哋自然嘅胸都係可能會係個側邊少少啦。咁我想問，譬如隆胸，你會覺得最好係放嗰啲 silicone 嗰啲喺入面啦，定係我知道而家有抽脂嚟放自己嘅脂肪啦。咁我自己就覺得可能放自己嘅脂肪係好啲，好似 natural 啲。但我亦都聽過係有可能會走位嘅個脂肪之後。哦，係。係啊。啱啦。咁呢個 topic 我都可以俾多少 input 啦。咁因為其實而家暫時喺我哋醫學界裏邊咧，隆胸咧就即係得暫時有2個 well established 嘅方法，而家我覺得係 safe 嘅。一咧就係用頭先你講嘅假體隆胸啦。咁假體隆胸嘅歷史比較悠久啦，咁就佢嘅無論佢嘅風險同埋佢嘅效果咧，我哋起碼比較熟悉嘅，即係我唔可以話佢一個 foolproof 嘅做法，但係即係因為個技術好成熟。咁另外咧，第二個都有安全嘅方法咧，就係用自體脂肪移植。係啦，咁但係咧喺呢2個方法以外咧，暫時未有第3個方法係安全嘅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你話坊間聽到一啲人話可以打啲透明質酸落個胸度做隆胸咧，呢啲就要好小心，因為佢哋暫時未係一個好established 嘅方法，同埋佢哋嘅 complication rate 亦都偏高。咁所以要小心。咁你講翻頭先你嗰個問題就係咧，呢2種方法都有好處唔好處啦。silicone 咧就比較上 stable 嘅。即係咧，你擺幾多就係幾多。譬如你術前你諗住擺一個 size 嘅假體女咧，咁你入到去就真係有咁多嘅容量。打脂肪嘅最唔好處咧，就係因為佢會自己吸收個身體，即係佢話大概可能有3成至5成嘅脂肪細胞生存到，咁但係另外嗰5成至7成就唔見咗。咁呢樣嘢就係問題，醫生同埋個病人都控制唔到。但我想問咧，因為我有個朋友佢試過係啦，佢有 silicone 嘅喺個胸度咧，咁但係咧佢去到飛機度咧爆咗，係真係爆咗。我想問呢個其實常唔常見？我諗佢 feel 到，我諗佢 feel 到無端端有嘢流出嚟咯。但係就我真係有一個識嘅朋友發生嘅，咁我想知道呢個其實常唔常見嘅咧，定係好少見嘅咧？應該係機率問題嘅啫，因為你喺飛機你嗰個 pressure difference 咧唔會爭得遠，因為你喺個艙裏邊有加壓㗎嘛。咁其實唔係突然間減壓減到好犀利。同埋另一樣嘢就係咧，而家我哋用嗰啲假體大部分都係用直膠啦或者硅膠啦。咁硅膠佢其實佢唔係液體嚟嘅，所以你講緊又話突然間以前睇啲笑片話咩爆咗個袋，跟住突然間成個胸型變晒咧，嗰啲通常係用緊 saline implant，即係嗰啲以前用鹽即係舊式嘅，係啦，舊式咧喺入邊有鹽水嗰啲咧就係咁。而家新式嗰啲新一代啲大部分都係入邊都係硅膠，咁所以咧就算你有個唔好彩有個破口咧，佢嗰啲物料都唔會走到周圍都係嘅。
係就好少會你 over a fortnight 跟住就成個袋冇咗。咁我想問咧，如果有隆胸咧，可唔可以餵母乳嘅咧？可以嘅，因為我哋擺個假體嗰個層面咧喺嗰個乳房甚至係胸肌下邊嘅，咁其實就唔影響乳腺，亦都唔影響餵母乳。咁聽落好似好安全嘅，除咗你要20年入一次去啊，但係可唔可以有可能係冇問題，我就 keep 住一世咁樣得唔得嘅咧？理論上可以嘅，即係理論上如果你身體同嗰個假體係互不干預，即係或者可以和平共處嘅話咧，其實係理論上可以，但係啦係有咁嘅可能性，但係即係我哋即係責任上講就一定係話都有個機會要攞翻出嚟要換。其實我想問咧，你即係放咗啲 silicone 喺入面啦，咁其實揸出嚟嗰個感覺咧，係咪同真空差唔多嘅咧？用醫學嘅要睇好多，我諗要睇好多 factor 嘅啦。我覺得喺亞洲，因為亞洲通常咧做隆胸嘅女性都係偏瘦。咁如果你喺咁瘦嘅情況下咧，就算嗰個假體做得幾靚都好咧，喺某啲位置，譬如喺啲比較皮比較薄啊，或者係冇乜自己嘅組織冚住嘅地方咧，可能都係會摸到。就摸到個袋。係啦，即係如果嗰個要求係連摸都摸唔出咧，咁就係有難處嘅。即係唔係個個得，有啲可能真係做到，但係做出嚟未必係個個都想像到話連摸都摸唔出，咁就係。尤其是好瘦嗰啲客人咧，佢哋會有機會有呢個情況出現。係。咁我想問咧，有時即係譬如減肥咯，定去做肌咯，都未必減到啊嘛。咁如果真係索性話去抽脂啦，咁其實會唔會有一定嘅風險咧？成日咧耐唔耐就好似見到啲新聞咧，話減肥抽脂又出事啊。係啊。其實抽脂都要注意嘅，因為抽脂我都覺得係一個有風險嘅程序嚟嘅，尤其是如果抽出嚟個量咧越多咧，個風險咧係不成正比地大嘅。係啦，即係譬如你講緊係一個正規嘅 setting 啦，即係有麻醉科醫生，有即係一個 train 嘅 specialist， 即係譬如整形外科醫生咁樣佢哋抽咧，咁我哋都要睇下抽幾多。譬如你抽個量係少過500 cc 嘅話，其實一般都係幾安全嘅，係啦。咁但係當個量越嚟越大嘅時候咧，就會突然間個 risk 會大咗好多。譬如你講抽多過1500 cc 嘅 fat 咧，就係一個好 high risk 嘅一個 surgical procedure。所以我哋咧都會，即係我會同啲客人講，其實如果你係想成個人減磅咧，係唔應該諗抽脂嘅。抽脂其實咧醫學上係 for contouring 嘅，即係話喺你做咗譬如減肥有好多方法啦，譬如飲食啊，你嘅生活習慣啦，咁去到甚至而家啲藥，譬如而家最近有啲即係新啲嘅藥係令到啲人可以瘦得好快啦。咁再加上譬如話以前有啲咩縮胃嘅手術都係，咁你成個人減咗之後，咁有咩情況要抽脂？就係咧有啲位減極都減唔到，爭少少嗰啲先用抽脂去減。或者個型唔靚咯。係啦，其實我哋係講緊係 contouring。但係抽出嚟只係抽可能2-3磅都做到呢個效果㗎。唔使2-3磅添，你如果純粹形態，可能抽唔係抽好多，可能幾百毫升。少少就得㗎啦。係啊。其實勤力啲做運動咪得咯。都唔係嘅，有時候嗰個 pat pat 做唔到你想做即係如果你就咁做運動好難咁翹㗎嘛。嗰啲 Kardashian 嗰啲 butt 真係。但 pat pat 嘅位置都可以幫到，即係去 form 個 shape 咁樣。即係你其實睇邊個位，頭先你講個 case 就係，譬如啲人做完運動，做極運動，有啲位都減唔到，譬如佢個肚腩有啲位都係有少少多咗嘅厚咗嘅 fat 啊、pat pat 啊地方，咁就靠抽脂去做個塑形咁樣咯。咁依家咧坊間有好多唔同嘅整形診所啦，咁有冇話邊一 part 係一定要醫生去做，或者邊啲唔係？又或者係有冇話邊啲微整形係一定要去到診所做，或者係佢哋有冇咩監管咁樣㗎？係咁，暫時香港都係由衛生署監管啦。咁尤其是頭先我哋提及過喺嗰個光譜裏邊咧，嗰個叫即係 minimal invasive 咧，其實全部都一定要醫生做。即係凡係有任何針劑，即係要吉穿皮膚嗰啲，一定要醫生做。係啦，能量儀器咧就要睇嗰個能量 setting 嘅，即係可能有部分啲好，即係你可能自己喺網上買到嗰啲儀器，咁當然就嗰啲唔需要有醫生喺度。但係譬如頭先我哋都提及過，有某啲嘅高能量儀器咧，其實如果譬如佢會有灼傷啊，或者係頭先你講譬如反黑嘅風險咧，呢啲其實都係要有醫生去操作先係最安全。所以大家咧而家就清楚知道坊間有咁多出問，究竟邊啲係一定要醫生去做先至安全啦。多謝晒 Vincent 今日上嚟同我哋分享咁多關於醫學美容嘅嘢 ，Thank you。咁大家記得 follow 我哋 Instagram 同埋 subscribe 呢個 YouTube channel，撳埋呢個鐘仔。咁我哋下一次再見啦，拜拜。拜拜。
拜。